棟大廈睇佢嘅外牆就知佢係一個豪宅啦。正所謂三有出品必屬佳品，今日咧就同大家去睇雍景灣嘅一個4房租盤嘅。上到單位，佢個客廳固之然係四四正正啦，不過俾佢吸引嘅咧唔係呢個女仔，而係行到盡頭嗰一個超長嘅走馬露台啊！再睇一睇翻佢呢個景觀，真係天下無敵，望到濕地公園兼金光大道。哇！你再睇下呢一個露台牆度，放個飛鏢機喺度都 OK 啊！客廳係夠大又夠光猛啊！大家唔信嘅話，望一望塊鏡反光嘅。咁大個廚房唔好俾藉口俾自己去叫外賣啦。我哋先睇第一間客房就係咁樣嘅，第二間客房再精神啲望埋山同埋單邊添啊。第三間客房就係駁翻走馬露台嘅。嚟到戲肉主人房啦，哇！做乜咁光咁刺眼嘅？原來我哋呢一個位置望出去都係金光大道加濕地公園嘅超無敵君臨天下景觀啊！然後呢一間放咗一個小暗格，係衣帽間俾你收埋衣物噶。然之後再望一望，喂，呢一個竟然係名廁有浴缸嘅套廁嚟嘅。正當你以為客廁會好差嗰陣，佢都係名廁嚟噶。呢一間高層雍景灣4間客房，3面單邊，2個廁所，仲有一個超大嘅走馬露台，而家租緊22,000蚊啫，即刻打嚟預約參觀啦！